Hello，我係 Becca。之前嗰兩集我哋講咗點樣問問題，呢啲問題除咗我哋可以要嚟了解細路仔多啲之外，仲可以引導佢哋點去思考，諗多一步。你覺唔覺得啦？而家細路仔佢嘅成長環境同我哋細個好唔同啊！有一啲小朋友，佢哋2歲3歲已經有智能玩具陪佢哋一齊睇故事書、唱歌。既然佢哋而家嘅生活同我哋咁唔同，我哋可以點樣教佢哋去面對唔同嘅電子產品呢？例如，佢哋識唔識停一停、諗一諗，電腦講嘅嘢啱唔啱呢？又或者有冇第二個角度去睇呢件事呢？今集我哋就會講5個實用嘅小貼士，希望可以幫到你啦。唔知道你有冇留意過呢個情況呢？細路仔去電腦嗰度問一啲問題，得到答案之後，佢哋就完全相信。我囡囡4歲嗰陣啦，佢問電腦點解個天空係藍色嘅？電腦解釋咗俾佢聽之後，佢好開心咁走過嚟同我分享。嗰陣我就喺度諗，佢得4歲，未學過呢啲嘢，佢梗係唔知道電腦啱定係錯啦。我哋做家長嘅可以問啲咩問題，等細路仔可以問多啲、諗多啲啦。合唔合理？你覺得電腦咁樣講合唔合理啊？如果唔係因為咁，仲有啲咩可能呢？用自己嘅方法解釋。如果你要用自己嘅方法去解釋返俾同學聽，你會點樣講啊？問呢啲問題嘅主要目的係等細路仔由細細個開始已經知道，我可以有自己嘅諗法㗎。等佢第時面對任何嘅科技都好啦，都有能力去分辨咩係真，咩係假，咩係我要諗多一陣，揾多啲資料先可以相信。科技對於細路仔嚟講實在太吸引啦，佢哋未必識得點樣去控制用嘅時間，或者揀啱佢哋嘅內容，所以家長就要設定一啲規矩。呢啲規矩啦，唔係要嚟限制細路仔，而係想確保佢哋嘅安全。喺設定呢啲規矩之前，可以先開一個家庭會議，家長同埋細路仔一齊討論自己嘅諗法，一齊去設定呢啲規矩。你可以試下咁樣同細路仔講啊，我哋去訂立呢啲規矩，唔係想罰你，而係想你用得安全。訂立呢啲規矩嗰陣，可以根據細路仔嘅思想成熟程度，譬如會唔會只可以喺有大人嘅地方先可以用電腦，唔可以匿埋喺間睡房度自己一個人用，又或者食晚飯嘅時間，對於你哋一家人嚟講係最珍貴，會一家人傾偈嘅時間，呢啲都係一齊開家庭會議，一齊傾一齊講最好嘅機會。除咗設立一啲規矩之外，同細路仔一齊睇影片都可以訓練到佢哋去諗，呢啲影片嘅背後係點樣運作嘅呢？因為其實佢玩緊遊戲又好，睇緊影片又好啦，一直都接收緊好多唔同嘅資訊。就算我哋大人都未必可以即刻去分析到呢啲資訊嘅背後，其實想帶啲咩信息出嚟。就譬如好似廣告咁啊，廣告即係有人用錢去買你嘅注意力，點解佢要咁做呢？你撳入咗去之後會發生咩事呢？你覺得呢段咁誇張嘅片段，佢係專登整出嚟啊，定係真㗎？你又唔需要段段片都咁樣同佢分析㗎喎。其實主要嘅目的係想訓練佢哋有思考嘅能力，等佢哋睇到，
咁誇張嘅？未必係真㗎喎。同埋最重要嘅係，任何嘢都可以揾你傾。放假嗰陣，家長其中一樣最頭痛嘅嘢就係細路仔喺屋企不停咁玩電腦，仲要唔知揾到啲咩啊！因為而家嘅細路仔其實好細個啦，就已經識點樣去揾嘢啦。你唔知道佢識唔識邊啲係可信或者唔可信嘅網頁，邊啲係廣告，邊啲係人佢撳入去嘅，甚至係驚佢唔知會唔會下載咗一啲有毒嘅嘢。當你陪住佢一齊揾學習資料嗰陣，你可以試下咁樣講啊。不如我哋揾下第二個網頁，睇下佢講嘅嘢同第一個網頁有冇唔同啊。你知唔知道點樣睇邊啲網頁係比較可信呢？譬如細路仔揾遊戲嗰陣，你可以咁樣同佢講：你唔知嗰啲網頁安唔安全嗰陣，你可以隨時嚟揾我，我可以陪你一齊睇㗎。其實背後嘅目的係想教佢哋分辨資訊嘅真假，等佢哋知道唔係喺電腦度揾到嘅就一定係啱，教識佢哋點樣保護自己嘅私隱。同埋唔識唔肯定嗰陣，可以走嚟問你，佢有冇講過會點樣用你嘅資料啦？你甚至咧可以用你平時聽到嘅網絡陷阱嚟同佢一齊分析。你係我哋第100個訪客啊！快啲嚟攞獎啦！你 send 呢個信息俾5個你嘅朋友，就可以得到最新嘅符號圖案啦！佢嘅官方網頁又有冇提過呢一件事呢？其實呢啲網絡陷阱啦，佢哋包裝得好吸引㗎。有陣時我哋做大人嘅都會信錯咗，所以訓練細路仔識得去分析，識得去懷疑，真係好重要㗎。10歲嘅小明拎咗份功課返去俾媽媽睇，因為老師話呢份功課咧需要家長睇過簽咗名先可以交嘅。媽媽拎起份功課望一望，同平時小明寫嘅嘢用嘅字眼啊、語氣啊都好唔同喎。於是媽媽就拎住份功課問小明啦：呢一度嘅資料你喺邊度揾㗎？小明聽到媽媽咁問，佢好誠實咁樣同媽媽講：呢啲我都係用人工智能即係 AI 嚟揾資料㗎。班上嘅所有人都係咁樣做㗎啦，揾完就抄，咁就得㗎啦。呢個時候，媽媽就可以用一啲問題去引導小明。你覺得 AI 咁樣講，信唔信得過呢？不如我哋一齊揾多啲資料去證實下啊！咁樣問，因為媽媽想小明明白，學習唔係淨係為咗交功課。媽媽亦都可以用比喻去令小明明白 AI 只不過係一個輔助嘅工具。佢可以咁樣講， AI 咧可以俾到一啲靈感我哋，就好似影印機咁，影印一份資料俾我哋，但係影印出嚟嘅嘢唔係屬於我哋㗎，我哋需要擺自己嘅諗法落去。用呢啲比喻，令細路仔明白原創同埋誠信呢啲重要嘅價值觀。今集我哋講咗5個 tips，分別係鼓勵細路仔多啲去問，設立界線同埋規矩，同細路仔一路睇一路傾，教識細路仔點樣去分辨真同埋假，誠信同埋原創呢啲重要嘅價值觀，希望都可以幫到你啦。下次再傾，拜拜。